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好開心吓，今日咧就係我有一位端州嘅業主咧，就係買咗我哋世貿喺江北1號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好日子，係入伙啦吓。佢個裝修都係我哋嘅團隊搞噶啦吓，以白色嘅色調為基礎嘅，咁然之後搭配一啲好奶油風嘅一個訂製櫃啦，同埋軟裝嘅方面啦吓。咁我哋咧就今日咧帶大家去睇一睇吓。好，即刻去 ，Let's go！世貿1樓嘅地平線，亦都係小區嘅花園，係高於我哋馬路嘅，咁亦都持平於我哋河堤嗰個路邊啦吓。咁啊，所以咧係要上 lift 上去2樓先係花園嘅。入嚟啦！入嚟嘅歸家大堂都係好大氣啊，不過係江濱1號吓。OK。係啦，你行過啦啊！好日子啊，今日。下雨，唔該。佢園林中間都係做得好大氣嘅，咁咧就係側邊2棟咧就面向我哋睇到西江嚇。咁睇下園林入邊咧樓距啊各方面都係好闊嘅。咁我業主咧咁啊1年前買嘅，咁啊大概佢買一間價咧就9000幾蚊，喺入邊嘅就睇唔到光。咁現時其實整個端州嘅好嘅核心嘅樓盤都係價錢係相當嘅嚇，即係唔會話升，亦都唔會話跌，因為佢嘅價值地段就注定咗。咁我哋順便有參觀下我哋呢個園林，然之後咧就同大家再上去睇睇我業主嘅間屋啦。區嘅大堂都係好明亮嚇，咁亦都係比較舒適啦，就2梯4戶嘅。而家就上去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業主陳生咧係買咗世貿呢一度最實用嘅戶型，係97方3房2廳2衛嘅。世貿嘅主要面積係97至268嘅大平層嘅面積嚇。咁亦都有實用嘅3房、4房、5房啦。咁268大平層咧，全部都面向我哋無敵遼闊嘅西江江景啦。OK， 咁我哋先嚟睇睇我哋業主屋企裝修嚇。咁因為呢個裝修咧，亦都係一個簡約奶油風。因為佢面積係97方3房2廳2衛。
屬於實用溫馨型啦嚇。因為今日熱柱就新居入伙，太多人啦嚇，所以咧我就簡單咁拍一拍俾大家睇。熱柱咧就係封咗窗嘅，咁啊將個陽台推出去，咁整間屋更加通透明亮嚇。咁啊封咗窗，咁啊窗亦都可以開到4扇窗嘅。咁出邊有景，亦都係盡可能咁拉滿入嚟啊！咁啊陽台亦都做咗乾衣機同埋洗衣機一體化，做咗洗衣櫃啦。廳同連接陽台嘅兩邊牆，將佢修飾翻拱形嘅一個線條啦，咁啊顯得會更加圓潤同埋係和美嘅。OK， 咁啊入邊咧亦都係3個房嚇，亦都係一個傳統嘅直廳設計。咁啊休息區就喺入邊啦。咁啊客房飄窗係因為呢度係唔可以打嘅，所以都冇打到。咁啊成間屋係做咗一個奶卡式嘅訂製櫃。咁啊簡約同埋好用啦嚇，亦都係現時比較流行一個風格之一，就係我哋奶油風格啦。洗手間亦都係做咗3分區啦嚇，咁使用起嚟比較舒適同合理啦，亦都係簡單咁處理咗嘅。咁呢個就係兒童房細嘅客房，咁就亦都係做咗訂製櫃嘅。咁我哋盡可能啦，通頂嘅訂製櫃嚇，咁簡單而且好用嚇。顏色都係搭配翻個整間屋嘅一個米色嘅。咁啊，主人套房洗手間係足夠大嘅，亦都做咗乾濕分區啦。咁啊，整個色調同埋線條都係以奶卡式為主，配合翻整個裝修。我哋睇翻主人套房啦，主人套房嘅飄窗亦都打唔到嚇。咁我哋裝咗一個大理石啦，亦都係米色嘅。咁整個色調咧係奶卡式，兼且係比較溫馨嚇，實用型。我哋睇翻陳生係揀咗一個高級黑色嘅真皮沙發嘅，提升咗整間屋嘅格調，亦都係實用嘅。即係咁樣，佢仲有咩功能可以延伸嘛？就係咁樣，即係有個頭枕可以放上咁樣，可以咁樣。哦，可以咁樣，即係可以喐動。去到同懷集嗰度就係懷集嗰度冇凳仔，佢有凳仔。即係嗰度有個凳仔。一樣個凳，但係佢個有凳仔。哦，佢可以收納喺呢度有個凳仔。OK 可以，我覺得係對於啲即係好似即係小戶型嗰啲，其實好實用呵。只係佢咁細咧，唔適宜嘅。係啊係。咩？即係仲要整埋呢幾個可以做茶几啊嘛，係咪？有人就拼埋咗茶几，開人就拼埋咗。哦，嗱，咁整開又可以坐。到時咁你出翻咪另一隻角。即係你話係基本上你要大嗰啲咧，就要去到100幾嗰啲，佢空間夠先舒服啊嘛。買張茶几，我話你咁細買張茶几地可以喎。有冇得行啊？就同我茶几冇得。最緊要 BB 要有得行啊嘛。空間都冇埋啦。係啊係，可以唔錯。可以睇一線光景啊！都冇睇嘅嗬。佢唔係係到開部定開始邊個？之前你睇喎，佢之前6個月之前咩開我係要炸。OK， 陳生因為太多賓客過嚟啦，我哋冇辦法請佢一一介紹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直接過去我哋端州人亦都好中意一個飲茶食飯一個酒樓嚇，亦都喺肇慶開咗10幾年啦。開咗有幾間分店啊，出品都係 OK 嘅，完全係可以揸住我哋端州人嘅胃啊！大部分都好中意喺嗰邊飲茶嚇。咁啊，包括佢做嘅粵菜啦，仲有係魚生啊、海鮮啊，都係唔錯嘅。同埋我最中意佢個房間啦嚇，你可以揾細房，可以坐10個人嘅，亦都可以有好大嘅房坐，可以坐到30人一圍台㗎，非常之豪氣，而且入邊嘅房間好大啦。
裝修上亦都好華麗啦嚇。如果一個大家族親朋好友相聚呢，訂呢一套戲大房係最適合不過啦。OK， 喺咁好嘅日子，再次祝福我哋陳生新居入伙，大吉大利，家肥屋人，咁啊一家人開開心心，下期見，拜拜。